出埋書喎，係咪啊？係啊。攞支咪咁樣咧，我就將時間咧就交俾你啦。好啊，多謝大家。多謝。大家好啊，咁我叫 Hattie 啦。咁我自己咧，你見到我相片有好多張啦。咁我咧係未寫呢本書嗰陣時，其實我已經有5重身份喺度啊。第一係咩啊？我本身咧係一個體育系嘅畢業生，喺浸會大學畢業嘅。咁第二咧，我就係一個媽媽啦。你見到我大咗個肚啦。咁我呢個媽媽咧就好特別嘅喎。咁我一生咗女之後咧，我就有產後抑鬱啦。咁你見到嗰張相咧，我個女咧嗰陣時係做緊咩啊？佢插緊個胃喉啊，同埋你見到佢裏邊有個 label 喺度嘅。嗰日係23日，咁即係咩意思啊？其實嗰陣時係我坐月嘅時候嚟嘅喎。咁即係我坐月嘅時候，我每日都出入醫院啦。咁好啦，咁過咗呢段時候之後咧，個女就要就轉移咗去兒童醫院嗰度做個開胸手術。好彩手術成功咗啦，跟住就翻咗屋企。咁而咧件事情咧都未完喎，翻到屋企先係重點喎，就係原來我嗰個產後抑鬱咧，我爆煲啦。我咧就睇到個窗台咧，其實我就想抌咗我個女落去，跟住我就自己跳落去。好彩我命硬，我就行翻轉頭，跟住咧我就要人幫。咁咧好多人就幫我，令到我咧就真係要行翻出嚟咧，咁我就可以再去幫人。咁你見到我咧，就之後做咗咩啊？我做咗紮吐司。點解我會做紮吐司嘅？知唔知點解啊？因為咧修復，非常好，講得好好。就係咧喺我坐月嘅期間，我要日日出入醫院啊嘛，我根本都坐唔到月。我能夠做到啲乜嘢啊？我淨係可以做到紮吐喎。咁我做咗紮吐之後咧，咁我本身係體育系嚟噶嘛，我就覺得好奇怪，點解我行路我都氣喘啊，都冇講話跑步啊。我超慢跑3分鐘，我係喘到咧要停。跟住咧我就紮咗肚之後咧，我手腳亂翻，我行平路終於唔仆親啦。你問我老公就知啊，我行平路我成日都仆親嘅嗬。係啊，成日都拖住我手，真係執我翻嚟。跟住我就個 core 有力量之後咧，我個人就有精力啦。跟住咧我就用呢樣嘢去幫人。跟住咧我就見到我係做咩啊？我去咗演講喎。點解我去演講啊？因為我就發現，我做紮吐司嘅時候，我見到好多媽媽都係有抑鬱嘅。咁同埋亦都在座，我都有同一啲先生傾過，原來太太都係有抑鬱嘅。咁變咗原來呢件事情咧，唔係一個，唔係兩個，其實有好多。咁所以我就想將呢件事咧，我就真係想講出嚟，講俾大家聽。跟住然之後咧，我就發現我有好多 case， 我好多案例。咁不如我就將所有嘅嘢結集成為一本書。所以我最後尾咧，我就寫一本書。當我寫本書嘅時候咧，我就好特別啦，因為我自己咧係點啊？我有2個小朋友喎，咩意思啊？好忙咯，係咪啊？在座有小朋友嘅家長係咪都知道？有小朋友之後好忙咯，跟住再加上係咩啊？咁我自己又係紮吐司，又係2個小朋友嘅媽媽，跟住而家咧我係有個美學嘅研究院嘅執行董事。其實我周身咧都已經好唔得閒啦，咁我仲要寫本書添。人哋就問我你寫本書係咪閉關，跟住就唔出嚟啊？唔係咯，我係日日都要出街咯。跟住仲有中間我去到排版嗰陣時候，我仲去咗英國嗰度考察，去開 centre， 跟住喺嗰邊英國去到嗰度傾話我第時如果要有個紮吐講座，就可以用佢嗰個場地咯。我係咁樣日日咁樣去行。咁我點啊？因為我咧又要去玩，又要去同人傾生意，跟住咧我又要寫書喎。咁我就會變咗點啊？每日都4點半起身咯，係咪？你問後邊嗰2個就知啦。我係咪4點半起身啦？係啦，我就將嗰個時間咧，我就壓縮咗啦，就去到寫書。我係去到咩程度啊？我要時間咧，我係快到咩程度？因為我之前好長頭髮㗎，係嘛？你好長頭髮㗎嘛？就係我一路都冇剪頭髮。好到我而家頂唔順啦，我真係要剪頭髮，但我又要快喎，我係點？我就選擇咗 QP House 落到街，跟住之後咧剪完頭髮翻上樓咧，即係用4個字就做完。咁所以我所有嘢我都要快靚正。咁所以咧我之後咧點解我要用 AI 用得咁多咧？就係秉承我呢個快靚正嘅嘢咯。咁你見到咧，我呢一張相咧
都唔係即係唔係作出嚟㗎，係我真係咧埋頭苦幹諗緊嘢嘅時候咧，有人幫我影㗎。你又可想而知，其實咧你要寫嘢，你要思想嘅時候咧，我要將翻我之前嘅一啲嘅往事要勾出嚟喎。你諗下幾痛啊！所以我就揞住個頭咧，就喺自己度慢慢思索緊。其實嗰陣時係喊緊嘅，跟住係金文嗰啲人同我影嘅。跟住然之後咧，你見我而家寫完本書，睇下幾開心。咁就係因為中間咧有 AI 嘅幫手啦，我將成件事去加快啦。咁佢中間個流程去幫咗啲咩咧？其實咧個負擔其實真係唔係咁緊要。即係其實我係最初嘅時候咧，我真係人手寫，我寫咗差唔多3萬字。寫完3萬字之後咧，我就發覺，咦，其實原來 AI 係有幫手嘅喎。咁我伯樂咧，佢就俾咗我一個即係 AI 可以做到即係編輯嘅功能啦。咁我就同佢講啊，我本書其實一路寫咧，當你一沉迷一件事咧，你就會好暈㗎啦。跟住咧，我就會揾 AI 咧同我講啊，而家我本書仲爭啲乜嘢？有啲咩圖我要擺喺裏頭？我有啲咩位我係要再有嘅？有啲咩圖係要生成出嚟嘅？咁所以好多嘢咧我要揾 AI 去提我，有啲乜嘢我係要再寫翻落本書裏邊嘅。咁我就好開心啦。咁佢中間嘅裏邊咧，佢除咗係整本書嘅內容啦，佢個免責聲明咧，其實我都覺得佢做得好靚嘅。佢個免責聲明咧係除咗我而家我話我呢個唔係一啲什麼一啲嘅醫療啦，係咪？一啲醫療我哋要交翻俾醫生去做啦。我呢個只不過係輔助嘅啫。佢仲要做埋咧，我當刻我嗰個即係技術啊，或者啲科技啊，呢一刻可以做到噶嘛？咁唔確保我寫完書之後3個月有一啲新科技出噶嘛？咁我就確保到呢件事。第三咧就係、我覺得佢做得好靚咧，就係、如果你要睇呢本書，佢哋就要就要 assume 佢已經睇咗呢個免責聲明先開始呢本書，咁就可以點啊？可以保障到作者咯。所以我覺得之前阿 Chapman 咧真係好好 ，Chapman 咧係一個跨媒體嘅傳媒人嘅前輩嚟嘅。咁佢就之前講咗一句，寫書咧就好似你拎住把即係仲危險過你拎住把刀喎，係咪啊？其實你有啲咩差池，其實都好影響到個作者。咁變咗其實 AI 佢有呢啲位咧，就可以幫助到個作者，保護翻個作者咯。跟住咧就係嗰個操作上面啦，其實 AI 係做咩？去做一啲好繁複嘅嘢，即係例如我要揾錯處，即係例如我有個位啊，我要知道嗰樣嘢，我要執翻佢出嚟，咁我係喺邊一版邊頁度揾出嚟咧，咁我就全部叫 AI 幫我做啦。嗱，我呢個位我要修改，你要幫我喺嗰本書嘅邊一頁全部抽走出嚟，咁我咪會知咯。咁我改嘢嘅時候就好快啦。咁所以咧，人哋就出本書咧，閒閒地都有9個月到1年嘅時間嘅，因為你要同即係嗰個我有親身同呢個出版商去傾偈㗎。你冇1-2個月，佢哋都唔會理你㗎。好啦，到佢理你啦，你再寫書，你要再做編輯咯喎。編輯咧就係你急時，佢又唔係好急，咁變咗咧，我而家人哋要用9個月到1年嘅時間咧，我就100日咧就已經係有即係已經出咗本書啦，編埋啦，仲同埋發行商喎，仲要係聯合咧，就要係即係我本身就話係非獨家嘅代理，佢而家咧都要 ask for 呢個獨家代理，咁啊非常好啦。咁另外咧就係個品牌嘅塑造啦。咁其實咧我哋會要去同一個去 AI 化，因為你同你 AI 溝通，如果佢有任何 gen 文字出嚟咧，其實都係好 AI 味㗎。咁變咗咧，你就要用一啲嘅方法要同佢講點樣令到嗰個 AI 味去除喎。咁所以咧之後都可以同我講翻點樣去除呢啲嘅 AI 味啦。另外咧就係媽媽色彩啦。呢一個咧，呢一個第一幅圖紅色嗰個咧，其實我係揾坊間嘅一啲書攞咗出嚟，擺落我自己本書裏邊。我影嗰張相咧，其實唔係着白色衫嘅，我係着黑色衫嘅。然之後咧，你而家見到我即係嗰個二拉架好啦，呢一個二拉架都係我係用 AI 生成，然之後俾設計師去做喎。有啲咩好啊？係啱我嘅感覺咯。第二有咩好啊？平咯。點解平啊？因為如果我要揾設計師去做呢一張嘢咁簡單，可能冇咁即係嗰個繪圖冇咁複雜啦。人哋都已經收緊500啦 Vincent 係咪啊？係啊。咁如果咧我要去到咁複雜嘅話咧，因為我已經 design 好啦，咁所以咧佢收我價錢咧，其實一半都唔到咯。跟住我再印埋出嚟，就等於人哋做設計嗰樣嘢。咁所以咧，除咗係個時間縮短咗，個價錢都縮短埋。本身如果喺香港咧，我哋問咗個價錢啦。如果係真係收得平嘅一啲嘅即係排版啊、編輯啊，你都要講緊4-5萬啦。跟住然之後咧，攝影去到3萬啦。跟住都未計你去
即係列印佢出嚟喎。咁你再加埋嗰個流程咧，你坐底你50萬咧，你都走唔到。咁而呢本書咧，我1/3咧，我就已經可以做到晒所有價錢，由做開始到俾埋發行商都已經得啦，係啦。咁所以咧係個時間都好縮短到。咁可以俾大家睇下嗰個書味啦。係啦，嗰個書氣係咪啊？本身咧係會有啲 AI 嘅味道，跟住咧點解佢會變咗冇 AI 味道咧？其實嗰個書咧，我係除咗自己寫完之後啦，我係仲俾埋我嘅客人一啲宅兔媽媽，有唔同媽媽幫手睇，有咩感覺佢哋會舒服嘅。哦，白色衫係咪啊？白色衫我就轉咗白色衫啦。個底色咧，我就已經同我啲嗰啲即係本身嗰啲客人咧就講，我有啲咩你會中意㗎？跟住佢就話俾你跟呢個網站啊，我中意呢個網站嘅色。跟住我咧就將呢個網站成個網站就擺落個 AI 嗰度，就同佢講話我要呢個色通。咁咧佢就會識得幫我就將呢個圖出嚟啦。你見到下邊仲有啲花嘅喎，咁樣花係咩意思？子宮就等於女性嘅一朵花啊嘛。咁所以點解我會擺個花去托底就係咁嘅意思啦。跟住咧就好開心啦，係啦。咁我哋就成件事就嗰個顏色都好溫柔啊。咁另外咧就係可以去到國際視野，咁變咗其實呢個嘢咧，我手機咧已經係可以做到噶啦。咁我變咗咧，我去咗咩咧？我去咗英國3個禮拜啊嘛。咁我喺4點鐘去到可能6點半7點鐘咧，我仲可以用電腦去用一啲嘅即係比較大嘅 project 嘅嘢。我去到即係可能7點幾鐘之後咧，其實一部手機咧已經綽綽有餘噶啦。咁變咗我就可以去咗 Manchester 啦，你見到呢一間屋啦，係咪？大家見到呢間屋係咪好靚啊？靚唔靚啊？係靚啊，係咪啊？大家有冇聽過溫室效應啊？點解我話溫室效應啊？因為當其時英國係熱浪啊，你英國咧係冇乜中央冷氣嘅，嗰個係一個好窄嘅中央冷氣，2層高得嗰個位窄嘅中央冷氣。嗰陣時嘅室內溫度有29度啊！咁咧去咗 Manchester 啦，好開心，亦都咧去咗嗰邊嘅大學喎，一間 AI 嘅學校啦，即係 Business School 啦，去上佢哋第1屆嘅 AI Forum 啦，去了解人哋外國嘅 AI 嘅科技去到邊度啦，亦都係去咗 Birmingham 嗰度啦，同一班嘅太太啊、小姐啊、婦女啊，有個 ladies 嘅 wellness talk 咯。咁所以呢啲咧其實係因為有 AI，我就唔使將我自己好似閉咗關喺間屋裏邊，咁佢就可以完完全全咧就幫我咧，就係我去邊度咧都得啦。咁另外咧，佢就可以我出咗本書之後咧，佢有啲乜嘢係可以幫到我哋嘅咧？其實佢係除咗可以即係將我裏邊一啲海量嘅知識咧，由一啲好碎片嘅嘢咧，去集合埋一齊之外咧，其實咧佢仲可以擴大咗嗰個知識嗰個力量啊！個知識力量係咩啊？我一出咗本書之後咧，其實係好多嘅 follower 啦，會有呢個新書發佈會啦，亦都咧因為有本書，所以嘅內容咧就可以再 gen 一啲頭先話嗰個 IG 啊，一啲社交媒體平台嘅嘢啦，咁亦都因為咁咧，我又認識咗好多嘅知名人士啦，包括係心理兒童環保基金會嘅 Vincent Law 啦 ，Which 喺度啦，係啦，多謝你。咁咧佢就跟住咧就帶我去咗呢個教育學嘅博覽會裏邊咧，就有個新書嘅義賣活動啦。咁咧認識咗好多嘅人啦，又而家咧又認識到你哋，咁我非常開心啦。咁同埋咧，營運係好低成本嘅啫，一個人都搞掂。但係編輯嘅話咧，最好有個即係有藝術人跟住咧，其實係好多。再加上咧呢個即係力量擴張啦，咁我就唔多講啦。呢啲係我之前影到嘅相，認識嗰個人。呢一個咧就係亞洲富爸爸啦，係啦，即係 Rich Dad Poor Dad，佢喺亞太區去 dominate 咗佢做富爸爸。咁佢就因為呢本書認識咗佢，佢幫我寫序，而家有好多機會就因為咁翻嚟啦。跟住又係因為咁，我而家就企喺呢度同大家講嘢啦，都因為呢本書開始啦，係啦，咁啊去咗教育學啦，亦都去咗一個呢個咧裏邊有即係double 嘅 doctor 都喺裏邊，有啲 professor 喺裏邊，有個音樂會啦，有個新書發佈會啦。三聯書局咧就你見到啦，佢要我本身係非獨家代理，佢要變咗做獨家代理，所以係好開心咯。呢一本書裏邊又浸淫咗我自己，咁變咗咧就係。我只要 focus 喺我即係個人一啲情緒感受投放入去 AI 做一啲即係重複性嘅嘢就係 AI 做，咁變咗咧就有得到好多共鳴喺度啦，係啦，係啦，咁所以咧就想俾大家咧老闆一句説話，
真係嘅行動，即刻起行。